好啦，今日對比一下舊款嘅直升機爐同埋新款嘅直升機爐有咩分別啊？Soto 嘅高山起爐呢個係舊款嘅，呢個係新嘅2026嘅款嚟嘅。嗱，佢好明顯呢隻腳咧就高咗嘅，冇以前咁樣，以前嗰啲咧就平噶嘛，就好貼個爐嘅，所以成日都煮燶嘢嘅。依家佢係做高咗嗰個位咧，咁等嗰個煲咧高少少，就唔會咁易燶嘅。另外咧就係佢加咗嗰個防熱嗰個膠咯，呢個耳仔舊款係冇嘅，就咁貼咁樣嘅啫。呢個就係舊款嘅距離啦，係好貼嘅。我成日揾個罩咧升高佢，咁要睇新款。新款咧咁嘅距離係差唔多啦嘛，起碼有翻咁高啊嘛，先唔會燶啊，大佬。呢個改良咗嘅，幾好。舊款真係好貼㗎，覺得貼到黐住個煲咁滯啊！有新爐梗係要有個新煲啦。未攞過依套嘢出嚟玩，係黑名嘅架撐，幾好用嘅。佢又係可以磨嘢嘅，又可以刻字嘅工具。今日咧就將呢個新煲咧就刻翻自己個名落去，唔使撈亂啊嘛，就用呢套嘢。呢支針咧就攞嚟刻啲鐵嘅嘢咯。咁呢個鈦嘅一樣得嘅。佢3段嘅，呢個最慢嘅，中速同埋快速。我哋玩個快速嘅，因為鈦都比較硬，好似紋身嗰支針啊嘛。我玩個蓋先。都幾硬喎，鈦真係。好，搞掂，好懶啊！冇開大一支火槍，用火機燒就算。要開大嗰支火槍先夠火力咧，變彩色。呢個火機就係燒到變咗啡啡地色、金金地色咁咯。就咁啦。
認到自己個碗就得啦。